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Ivan。今日我哋嚟到萬錦市嘅 Greensboro 社區嚟介紹我身後呢個獨樓屋，裏面好靚，有大概2500尺嘅空間，4房3衛。嗱，你睇到咧，佢 driveway 咧拓闊咗，呢邊做咗 interlock 嘅，所以並排可以停2部車啦，加埋車房總共停3部車啦。咁我哋行去正門睇下啦。而家我哋行到正門啦，我哋先睇下咧，我右手邊嗰邊咧係可以行路就到 Swan Lake 啦，係非常之靚嘅公園啦。咁而家我哋睇翻呢個正門嘅 porch 咧，都幾闊落㗎，入去睇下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入到嚟玄關啦，呢個玄關位咧係非常之闊落啦，雙開門啊，好多光線啦。呢個樓層咧都好高㗎，樓底有9尺樓底啦。Smooth ceiling 啊 ，Portline 都做咗升級㗎。而家我哋先睇下佢嘅 powder room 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同樣都做咗大量 upgrade 啊，好靚嘅背景牆啦。咁仲有窗啊，個馬桶都 upgrade 咗㗎。而家我哋繼續行，我哋先睇下佢嘅飯廳啦。你睇呢個位好闊落喎，樓底都係同樣 smooth ceiling 啊 ，Portline。而家我哋仲未開燈嘅，但係都好光猛。因為點解呢度係轉角位咧？有勁多嘅窗喎，個陽光照落嚟咧，好光猛啊！呢度係一個活動區啦，而家俾小朋友喺度玩都幾好嘅。咁再過嚟咧，我哋嚟到佢好靚嘅 kitchen 啦。嗱，呢個廚房咧，佢做咗好多嘅 upgrade 嘅。首先你睇呢個巨型 size 嘅呢個 island 啦，佢 upgrade 咗嘅石面啦，前面有吧台喎。我背面呢度咧都仲有好多大量嘅counter space 啦。嗱，呢度咧有 cooktop 啦，呢個係方太嘅抽油煙機啦，佢嘅櫥櫃咧都 upgrade 咗噶，呢個面咧係好靚嘅，咁樣咧打開都係好精緻嘅 soft coating 啦 ，upgrade 咗嘅星啦，咁有窗，咁呢度咧呢面牆咧都 upgrade 咗嘅電氣牆啦，雪櫃啊，同埋 built-in 嘅 appliance 啊，呢度仲有大量嘅位可以放嘢。繼續行咧，就係而家睇下佢後院啦。佢個後院咧做得好企理、好精緻，仲鋪咗 interlock 喎。仲有一個好大嘅 shed 啦，喺後院度 BBQ 都好舒服、好寫意㗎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啦。before 家庭廳之前咧，我哋會經過呢個門咧，可以落去basement。咁 basement 係未 finish 嘅，但係佢個 size 係幾好嘅。咁繼續落嚟咧，就係佢可以去車房嘅位置啦。咁車房係 standard 嘅單車房啦。業主都好用心啊，呢度做咗好靚嘅背景牆啦，好多啲 organizer 啦，幾好用㗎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啦，睇下家庭廳啦。同樣家庭廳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啦。嗱，9尺樓底啦，佢做咗好靚嘅佈置啦。咁大量嘅窗喎，因為 corner 位坐喺度好舒服啦。佢呢個 fireplace 呢個地方咧，佢都做咗好精緻嘅背景牆啊，做咗啲 shell 啊，都非常之 cosy， 非常之舒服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2樓睇下。上嚟2樓，嗱，同樣咧2樓呢度咧都係佢都做咗好多 upgrade 啦，好多 portlight 啦，好光猛。我哋先睇下洗衣房係自動開燈嘅，咁佢都做咗好多upgrade 啦，個洗衣槽都 upgrade 咗嘅。非常之精緻，非常之靚。咁我哋而家繼續行啦，去睇下佢嘅公用洗手間啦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咧都 upgrade 咗嘅，石面嘅台面啦 ，standard 嘅洗手間係 4 piece 嘅。由洗手間行過嚟就係佢嘅第一間睡房啦。今日要介紹嘅呢間睡房嘅 size 幾好，呢個係 queen size 嘅床啦。咁呢個窗咧對住後院，呢個門後面咧就係一個衣櫃啦。咁我哋繼續行啦，而家行到第2間睡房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睡房係轉角位，非常之光猛 ，size 都幾好，仲有位放office 嘅設備啦。咁呢度就係一個 standard 嘅衣櫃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嚟睇第3間睡房。呢間睡房嘅 size 細少少，所以可以做一個BB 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面窗咧係對住屋嘅側邊啦，因為係 corner lock 都非常之光猛。咁呢度有一個standard 嘅衣櫃啦。而家我哋行翻出嚟係呢個公共嘅 area 啦。呢度咧係可以作為一個 den 啦。咁而家呢個雙開門打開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 size 非常之大嚇。呢張床咧係一個 king size 嘅床啦。
咁右邊仲可以好多位放嘢、放家私。咁呢度因為係轉角位咧，好多窗喎，所以非常之光猛。我哋唔使開燈，而家都已經夠晒光啦。咁我哋繼續行，我哋先睇下 walk-in closet 啦，佢做咗好多 organizer， 都係幾好嘅 upgrade 嚟㗎。嗱，而家我哋睇下佢嘅洗手間啦，都做咗好多 upgrade 啦。個 shower stand 個台面係雙盤設計啦。咁右手邊咧，呢度咧仲有窗好光猛，同埋好靚嘅貴妃浴缸喎。好啦，我哋介紹完，而家落去做個 summary 啦。好啦，我哋做個 summary 啦，先講下呢間屋嘅 location 啦。呢間屋係位於萬錦市嘅 Greensboro 社區，地理交界處咧係16街同 Markham Road， 咁周邊嘅交通亦都非常之方便啦，幾分鐘就可以到 Mount Joy Gold Station。咁而家我講下佢嘅校網啦。首先係高中咧係非常之頂尖嘅 Burwood Secondary School 啦，小學係非常之優秀嘅 Mount Joy Public School。咁而家我講下呢間屋啦。呢間屋係一間detached home，係 corner 位，係單車房嘅。咁室內嘅面積非常之大，大約有2500尺空間。尤其是佢嘅 layout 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光猛，有4房3廁，大量升級啦。而家我講下呢間屋嘅價錢啦。呢間屋啱啱上市，嗌價只有999000，有個 offer date 就係6月8號。咁朋友睇完呢條片咧，對呢間屋有咩 comment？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啦。若果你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，或者你近排計劃買賣房屋，都歡迎同我聯絡啦。咁我哋呢期嘅介紹到此為止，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撳埋個鐘仔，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。